呢啲咪爛仔車咯。嗱，同深圳開呢啲咁嘅車嚟呢度，專門做爛仔嘅，乜柒都唔換，仲話要換葉子板喎，執到紅，執到一架子都話要想改裝啊你嘅嗱，哇，呢個勁嘢喎大佬，呢個英國貨得噶喎，喺度識貨噶喎，嗱呢啲咪爛仔嘅情懷啦，嗱，屌乸星，你唔玩，都閪兒嘅，一句話講完，廣東話或者柒頭，你唔玩包幾瞓夠啦，全部要求碳穿，冇碳穿都出唔到街，同你講。嗱，呢啲咪叫情懷咯，到處都要探穿啊！真係全身都係炭就冇地方炭。呢啲咪廣東仔叫姣婆姣到狗咁啦，呢條嘢都要換電單車㗎嘛，屌你乸死！冇絲襪今晚都瞓唔着，9嚿幾啊！你真係續結咗啦，屌人命啊！嗱，呢啲姣婆咧就叫到咩啊？一定要有情緒價值嘅，好撚高嘅，咪叫姣婆。你廣東話點解今晚點都瞓唔着㗎啦？睇下啲老細有幾骨子啊嗱，幾靚仔。乜嘢叫到紅底褲？嗱，呢啲咪叫紅底褲咯。